今日嚟到又一城嘅多 A Animation Pop-up Store，我哋嘅目標今日就係數碼暴龍 ，Let's go！乜都要訂啦，冇晒啦。好，呢個幾靚啊！有一邊光馬獸蛋同文章，賣晒啦，但係已經賣晒啦。我哋遲咗嚟。金屬牌1睇1，大王好靚啊！呢個。應該全部都賣晒，咁樣中唔中意呢個金章啊？靚啊，金章，買翻個啦 ！V 仔獸啊，我最中意嘅 V 仔獸啊！跟質地，帝王龍甲獸。仲有呢個天地獸，呢件型啊，今日嘅目標抽呢啲國內版嘅襟章，好靚嘅。最終目標就係托也。小明嘅目標就係啟人。去抽呢個轉閃巴茲。咩叫轉閃巴茲啊？知咯。調轉嚟讀係點解啊？買咩啊？要買抽龍。恭喜我哋抽中啦！預先睇下抽到咩啊？睇下隻麥樂雞變咗麥樂魚。係估唔到呢度有第6部合體戰爭嘅男二切羽，仲有 Spartamon， 仲有好多啪啪公仔喺度㗎。抽數碼暴相紙開始。試多次咯。跟住就爭你一分喎。OK。小妖啊！抽張先。中小妖獸，係拎住先。好靚啊！頭先嘅。已經又係咁重複嘅。一人一張，唔係可以換噶嘛？咁咪開心啲啊！Yeah！有呢一個單色嘅襟章。咦？係有樹喎，變咗你中意嘅有樹啊！幾靚啊！跟住呢個係進化嘅襟章。Evolution，小泉。差啲唔記得叫咩名添。同埋呢個。黑絲獸我嘅都好，但係就冇我嘅托也。跟住就開埋呢個04嘅卡式。哇！肥仔啊！肥仔啊，唔好話啦。要收多幾張？唔抽啦呢個。跟住開03啦。但係都幾靚喎，其實。係啊，好閃啊！其實幾靚嘅喎。03嘅襟章。咦？係綠色嘅。咁即係見亮咯。唔係，佢有大耳獸都係綠色㗎。係咩？係啊。跟住就係03閃卡。喂，又係見亮喎。哇，同見亮好有緣喎你。妖狐獸。妖狐獸。抽唔到啟人添。好，唔緊要。